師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圖書館咧新嘅幾本數學科圖書喎。因為我自己咧就教數學科啦，咁我就發覺咧有一本圖書咧好吸引嘅，就係咧叫做世界最大的數字是多少喎。咁啊，大家諗下會係幾多咧？會係9億定9兆咧？定係再多啲咧？我哋平時其實點樣去記錄一啲數字嘅咧？原來呢本書話咗俾我哋聽咧，喺我哋未有數字之前咧，原來係會用啲黏土石啦，同埋樹枝咧去代表數量嘅。例如我哋咧喺古人嘅記錄裏邊發覺咧，原來最古老嘅計算工具咧係有用呢啲符目啦，用啲貝殼啦，用好多唔同嘅工具咧去記錄數字，就唔好似我哋平時而家咁樣寫1、2、3、4嘅。咁同埋咧，原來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用啲歌謠，大家例如有聽過呢個數字歌啦，咁由1數到10，咁好似好簡單咧，但係原來背後有好長好長嘅歷史㗎喎。咁同埋咧，大家如果學過加法嘅話，你知道數字係不斷增加㗎嘛。但係邊個發明加法嘅咧？咁呢個問題就要交俾你去喺呢本書入邊發掘咯喎。咁如果你話呢本書唔係好啱我心水嘅，唔緊要，我哋仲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咁7本書，加埋7本書，一定有一款咧係啱你心水嘅。好，今日咧我嘅數學科圖書嘅介紹咧就完畢啦。好，各位同學記得嚟圖書館借啦。